今日咧就係星期日嘅，咁啊，而家我去華人街嗰度咧就係、準備去睇下嗰啲過節嘅氣氛啊嚇，咁啊，啊咁啊，房東呢度咧就係啲車出曬去嘅，可能就去嗰啲地方啩，我去攞車先，我車停喺旁邊嘅啫。咁講咧嚇，好燦爛啊嚇，心情咧。又零舍唔同啲嘅嚇，我似而家咧，我咧就係上咗車噶啦，咁嚇呢個時間嚇幾點鐘先咧？就係2019年嘅1月27日星期日嘅上晝11:40嘅40分啦，哦。咁啊，預計咧今日咧就去到嗰度咧，大概係半個鐘頭嘅啫。咁我咧就係又係同樣係帶咗啲單反機啊咁樣啊，去拍一拍我哋華人嘅對於呢啲咁差唔多到嘅農曆新年咧，嗰種慶賀啊、祝賀嗰種嘅嗰種場景啦。咁今日咧就喺橫區度咧就係搞呢啲咁嘅活動。咁所以咧會好多人咧就會去嗰度嘅，咁所以即係嗰度會相對嚟講咧就係人係比較多嘅，所以我咧就準備即係揸呢部車就準備出發，好啦，咁啊跟住我一齊去咯，咁啊熱頭好猛咁樣咁啊。睇行啦，而家阳光灿烂咯，咁啊 ，OK， 我而家咧就去蒙市啊横区嗰度咧，啊嗰度有两日时间喺度搞活动嘅，即系类似我哋广州嗰啲咁嘅花街啦，就系、是、肯定比唔上我哋即系中国嗰啲咁嘅庆贺庆祝嗰啲咯，因为。你知啊，十幾億人口啊，嚇喺我哋大陸嚟講，十幾億人口都係過我哋中文嘅節日，咁啊肯定佢嗰度多嘅。咁你而家咧就係洛杉磯，你就係話號稱300,000華人啫，但係正如所講嘅叫做小巫見大巫啦，咁啊根本唔可以話一個量級嚇去咩噶啦。好，咁啊 ，OK。走咯，我呢度。啊，咁我每日都行呢条路噶啦，咁我咧就啊，好，咁我要啱啱行先，一阵间去到嗰度，我再拍啲咩。哦，而家咧就系已经系到咗呢个蒙市噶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进城，佢呢啲今日唔塞车嘅，嚟到呢、這个。啊！呢、這個街又唔塞車喎，話好多人。往年啊，真係啊，已經係水泄不通。可能呢個時間咧，我嚟咧就估計咧就係12點鐘，嗰啲人咧就可能咧就係去食飯啊咁樣咯。哦，咁即係話意思點啊？即係意思我揀嘅時間唔通係好啱？哦，係真係係啊！而家我睇下時間先嚇。哦，12:10啊！呢個係一個。我哋嘅蒙市啊，即係相當於舊城區咁啦。好啦，我轉彎先，我唔行前面啦，我轉彎先，揾個地方泊車先再講。泊車，而家最緊要係泊車位啫。大家好啊！而家咧，我已经系到咗蒙市呢度嘅，就系、是、呢个华人街。平时咧，我喺呢度咧就系饮茶嘅。阿美丽华就喺附近啦，咁行路咧大概系10分鐘啦。临近咧又系10分鐘啦。咁我以前住呢边又系10分鐘啦。反正呢边咧就系、是一个市区啦，一个旧城区啦吓。咁我嚟呢度咧就冇咩塞车。咁我入到呢個舊城區嚟講咧，嘢係好似冇乜點塞車，或者可能啲交通咧可能自費得好啩，而且呢個時間已經係12:00幾噶啦，咁琴日咧已經係
已經係有呢個咁嘅節日，即係有咁嘅活動喺度嘅。或者今日第二日咧咁樣啊，仲有咧就係、是、今日咧就係、是、禮拜日嘅，好多人去做禮拜啊，去教堂啊咁樣，可能咧就已經係分流一部分人嘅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已經係到呢度停低部車，都總算順利。哦，今日我咧就係著皮褸咧，好似即係真係唔係好合時宜，因為而家曬嘛。咁我先頭又見到啲鬼佬啊，又係湊我哋中國人嘅熱鬧啦，即係都好啊，係咪啊？我讓我哋中國嘅咁嘅傳統文化咧，就係、是、發揚光大嘅。何樂而不為啊？嚇，我哋中國文化 very good 嘅。我感覺咧就係、是、準備又係攞呢啲嘢啦。嗯，哎，咁啊，一間咧就繼續。啊，咁啊，睇下究竟。拍张照片，登在里面二的世界日报上边啊。另外，我们在今天晚上所抽出来所有的得奖的名单呢，我们也会公布在明天是礼拜一，后天的礼拜二的世界日报报纸上。所以希望各位呢，赶紧去买报纸、主角格、中华航，还有就是长荣以及 Disneyland 的门票之外呢。那买福袋，我再度强调，买福袋马上中，马上开奖啊！可能你现在去买，现在就中，就在 State Farm Insurance 它的产品。那么接下来为各位所带来的，更是我们传统大家所喜欢的，难得一见的。因为小朋友呢，一定要好好看，好好来学习。那就是我们的唐生国乐社所带来一系列的我们的国乐表演。教育家唐秋生老师和他的学生组建的乐团，为庆祝中国新年，准备了风格形式不同的乐曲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我们仅提供二胡专场，有二胡独奏、双二胡二重奏、齐奏等，并祝各位新老朋友春节愉快，家庭幸福，诸事顺利，天气天天。大家好啊，又行完街翻嚟啦。咁系2019年嘅1月27日星期日嘅下昼3:50。我嚟到呢度咧就系、是，睇下先，我嚟到咧大概系12点到啊。咁我行咗成3个钟头噶啦。昨日我去海邊又行咗4个钟，今日行咗2个几钟头。我喺丁肥子廣場嗰間小美啊快餐店啊，就食咗個快餐，有雞牛展，但好難食，好難食，嗰啲雞真係直情真係食唔落啊！呢邊嘅嗰啲盒快餐真係唔得啊，所以。但系咧又行得多啊嘛，咁啊肚饿咯，咁啊见到啲饭啊想食嘅，啊咁啊食就食啦，咁啊食咗碗饭啦，那个结果咧，我早上啊攞单反机嚟去拍嘅，咁先头咧我啊用呢部手机咧就行咗圈，点解会呢？琴日帮埋今日咧，即系行咁多路咧，其实咧点会咁攰咧？即系关键咧，我啲行李咧就系、是、攞得多。即係我攞嗰啲嘢，嗰啲咁嘅背包啊、背囊，即係啲嘢咧，即係好重咯，孭住。你行少少路就可以啫，但你行1-2个钟头以上嘅話咧，事實上咧就係咩噶啦？你睇下我啊，嗱呢樣嘢。所以而家諗下咧，
用单簧机来玩下系几好玩，但系呢啲咁嘅背囊啊、重啊，真系不敌手机好用噶。嗯，不过我就系中意玩下咁样啊。特别呢啲长时间咁行嘅话咧，的确有啲麻烦。所以現在咧就係、是、好啊！咁我而家咧就已經係翻到部車度坐啦。嗯，啊，記住今日2019年。